想象一下，你係一個股票投資者，你會唔會買一隻已經升到頂，完全冇水位再升嘅股票？咁梗係唔會啦。你買股票係買佢 future value， 唔係買佢以前嘅 performance 噶嘛。但係好多 hiring managers 日日都做緊呢一件事情，佢哋係咁揾嗰隻 unicorn， 即係要個 candidate 100% match。我哋叫呢一種叫做 hiring for certainty。但係我話你知，為咗 100% 穩陣而請人，係令你嘅 retention rate 死得最快嘅方法。諗深一層，如果你請一個人，第一日返工已經可以合埋晒眼做晒所有嘢，咁去到第90日又會點呢？悶咯。當 high performers 覺得冇挑戰性，佢哋係唔會就咁坐喺度發呆嘅，佢哋會開始聽 headhunters 嘅電話啦。你以為揾一個一模一樣嘅人係 de-risk， 其實你係製造緊最大嘅風險 stagnations。你俾咁高人工請佢翻嚟 hea 做，最後佢冇新嘅 challenge 就走，係完全冇意思嘅。所以要停止 hiring for history， 要開始 hiring for trajectory。我用70-30 rule。見 candidates 嗰陣，你要佢有70% 嘅 skill set 去做 foundations， 呢個係基本盤啦。但係你一定要預留30% 嘅 gap， 呢一個係佢哋嘅 stretch zone， 佢哋嘅成長空間。點解咁重要？因為呢一個 gap 會製造 hunger。見到有30% 進步空間嘅 candidates， 佢見到嘅係 career path， 比起嗰啲即係想維持現狀完美嘅 candidates， 佢哋會更加搏命去追呢30%。當然，超過70% 嘅人，你需要花時間去 coach 另外個30%， 即係逼你要做個 leaders， 而唔係一個 supervisors。但係你問下你自己啊，你想條 team 係一班老油條啊，定係一班好想證明自己實力嘅人？70-30 rules 會帶俾你 loyalty、innovations 同埋更好嘅 result。喺結束之前，記住呢個70-30 rule。第一，太穩陣係會扼殺 retentions。如果佢覺得悶，佢就一定會走。第二，請人要睇 trajectory， 睇佢將來嘅去邊，而唔係睇佢以前去過邊。第三 mind the 30% gap， 嗰度先係佢真正 growth 嘅地方。所以唔好再喺最高位買股票啦，要投資喺條 growth curve 度。如果你覺得呢集有用，記住 like、share 同 comment， 話俾我哋知你嘅諗法。亦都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podcast 同埋 YouTube channel。去 LinkedIn follow 我哋 TROUVE Executive。我係何明lau，你係 Career Coach and Headhunters。下集見，拜拜。